我最近咧負責 check 係地下嗰啲水滴係咩狀，清水啊、鹼水啊，定係尿咧？我就發現咧，我嘅另一半咧係唔知點解係好中意揈嘅喎，即係譬如洗完手咧，咁佢就揈水啦。咁於是我咧就會即係一個巨蟹座咧，就會去喺廁所逢係洗手嗰啲位隔離嗰擺100條毛巾。你見過屋企嗰100條毛巾㗎啦？咁因為100條咧就應該可以頂10日，每日2個人每人洗5次手喺嗰個位，你開始陰你啦，開始陰你。嗱，毛巾我已經默默無聲咁樣擺咗啦。你自己唔檢討下點解人哋要擺咁多毛巾喺度嘅？擺喺度係咩啊？叫你用啊嘛。你唔用，你繼續揈，佢就會喺你面前抹嘢啦。開始，跟住就揾一個位大發雷霆，已經擺咗100條毛巾㗎啦，同埋我已經幫你抹咗2年地下嗰啲尿漬㗎啦，你仲係要揈嘅？100條擺喺側邊嗰度，係用100條，唔係你我得100條都係抹手㗎嘛，冇諗住追究埋尿漬嘅，你明唔明啊？跳咗個步驟嘅，我就心諗其實聽到揈我話，誒係揈乜嘢啊咁啊？咁果然揈手只係一個㗎咋。嗱，我又冇同你講，坐完張凳要拍翻埋去。但係你冇100次咧，佢就覺得哇不可原諒，已經100次。係啊，我覺得佢1次都冇同你講過㗎。我記得就係話誒好多杯啊，你用啦咁樣，跟住後尾就計較我唔洗杯，咁啊係好多杯，同埋我真係飲好多飲品，如果不停咁。唔係你洗佢有計較㗎，俾我洗係唔係咁洗嘅，唔係用嗰條布。同埋發覺我真係洗杯真係好唔乾淨嘅，咁哇你成個唇膏喺度你又繼續洗飯。呢啲係真係一個習慣嚟嘅，譬如佢洗完手揈呢下嘢咧，我肯定係由3歲揈3歲揈80啦，真係。但我唔揈嘅，我係會彈嘅，就主要係攞嚟彈人嘅。你明唔明？即係揈同彈係即係公司出嚟啦，咁就攞嚟彈最細個同事咯。咁啊，一望住佢，咁樣。好想知你同事咩星座？受屈雙魚座嘅屈辱。如果佢係一個處女座巨蟹座，都嬲死你。你黐線㗎，對處女座巨蟹座呢件事，我對咗個天蝎座咁做嘅，咁呢個座應該即係呢個上火嘅。係啦，彈水唔涉及秘密啊嘛，咁應該冇時間係咪先？